3分鐘帶你學識20以內嘅減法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VIP Think 嘅 Cycle 老師，記得喺評論區留言領取我哋嘅免費試堂哦。首先我哋嚟睇20以內嘅減法，大致咧就可以分為呢兩種情況，一種咧就係唔退位嘅減法，一種咧就係退位嘅減法。我哋先嚟睇唔退位嘅啦，例如15減2呢個點算啊？其實同我哋唔進位嘅加法係有少少類似嘅。咁我哋又可以將15攞出15支棍仔嚟，將佢分成整整齊齊嘅10支同散裝嘅5支。咁我哋需要攞走2支，咁好明顯啦。整齊嘅10支同散裝嘅5支當中，我哋肯定喺散裝嘅5支度攞就 OK 啦。5支攞走咗2支，咁就係5減2，5減2等於3。咁呢個問題又變成咗我哋熟悉嘅10支棍仔同3支棍仔嘅問題，10加3等於13。對應翻算式上面咧，就係先將呢一個大數分成10同幾，10同5。咁啊要減2，只需要攞呢個5去減2就 OK 啦。5減2等於3，加翻呢個10就係13。好 OK， 呢種就係唔退位嘅哈。先將大數分成10同幾，再攞幾去減呢個細數，減完之後加翻個10就 OK 啦。好，呢個第一種情況哈。第二種情況我哋嚟睇，比如話12減4，咁點算啊？如果我哋用翻啱啱嘅辦法，將12分成10同2，攞個2去減4 ，O 唔 OK 啊？好，呢個好明顯係唔得嘅。咁點算呢？咁我哋又嚟睇翻啲棍仔哈。嗱，12就即係10支棍仔同2支棍仔，我哋去2支棍仔呢度想攞走4支係攞唔到嘅。咁但係呢，我哋可以拆咗上面呢10支，然後再攞4支，即係10減4，10減4等於6。好，咁剩翻嘅6加翻剩翻嘅2等於8。對應算式呢，就係我哋將12拆成10同2。今次呢，我哋就唔係攞呢個2去減4啦，佢唔夠減，我哋就攞呢個10去減4。10減4等於6，再加翻剩低嘅呢個2就等於8。呢個叫做破10法。OK， 就係先將大數拆成10同幾，攞呢個10去減，減完之後加翻原來嘅呢個幾，咁就 OK 啦。好，嗱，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學習嘅20以內嘅減法，相信你已經學識咗啦。OK， 好，咁有一個小練習要交翻俾你去完成咯。11減2等於幾多呢？關注我哋一齊嚟學習更多有趣嘅數學。記得喺評論區留言領取免費試堂哦。